計時點啊？喺個橋嗰度，幫我影張。一腳就過。係啊。高級線路啊！高級啊！呢邊唔靚啊，呢邊靚啊！你企呢個位好啊，呢個太陽呢邊。我第一次啊！睇下有冇荔枝喎。過嚟，嚟。係一個。影呢個睇，好似飲咖啡自己。呢個睇呢度。我想。先喺下邊，嗰條橋下邊呢度好睇，呢度靚。你都加幾多嘢？學緊秦始皇嘅諗下。係上，你可以再上嚇。唔好啦，唔好啦。唔俾你，唔係唔俾你再上，你再上就唔同山。多謝領導人。係唔好客氣。唉，多謝多謝。啊！死啦死啦死啦！